我斬緊嘅呢棵嘢有劇毒，佢就係大名鼎鼎嘅斷腸草，學名歐文。我哋呢邊咧就嗌佢做大茶藥。咁點解有劇毒？我哋仲會喺度斬佢呢？因為咧我有個親戚養咗好多豬，養咗好多羊。咁如果係佢哋有蟲嘅話咧，就用呢個煮水俾佢食嘅。大茶藥咧，豬牛羊啊係可以攞嚟驅蟲嘅，不過人千祈唔好食啊！食到佢煮嘅水或者係煲嘅湯啊，會掛牆上噶。如果你上山會碰到啊好多呢種藤同海風藤生得好似嘅，千祈咪亂嚟摘啊！呢種嘅話咧，你睇咁樣切開咧，佢先係黃色嘅，慢慢又會變成咗粉紅色，中間係有一個圓點嘅，係同海風藤好似嘅。呢個就係斷腸草嘅葉啦，佢全部都係雙葉對生嘅，而且佢啲葉脈非常清晰，全枝都係冇有毛毛嘅。嗱，佢啲葉咧係非常清晰噶，你唔好以為睇到呢啲咧就以為睇到金銀花啦。我哋摘到棵金銀花翻嚟，佢啲葉咧係有幾分相似，不過金銀花係有少少毛毛嘅，有啲軟，佢呢個係價質噶，非常硬吓。所以講我哋上山嘅話咧，千祈咪亂摘啊！呢個大茶藥咧，雖然佢有劇毒，不過佢嘅用途係非常多嘅喎。你仲知道大茶藥嘅邊啲用途呢？